寶哥，係整腸粉喎，我差啲講咗粉腸啦。豬腸粉，係啦，你個呢啲咩嚟嘅先？你估下先。呢啲咪豬腸粉咯。豬腸粉啊，係咯騰騰吊啊，因為騰呢隻。咁多料嘅，哇！因為自己食，梗係冇刻薄自己啦，老細啱唔啱先啊？啱。啊，腸粉係呢度13條 OK，啊，咁啊，我中意俾少少椰菜嘅，啊，咁啊呢度你求其啦，你把幾兩嗰啲肉眼啊切咗絲佢，係啊，切咗絲揾啲蠔油啊又好，少少鹽啊，少少糖啊，咁樣講嚇，醃一撈撈佢，醃佢熱一熱佢，韭菜、雞蛋、係。芽菜，我啊中意俾少少金菇菜， See you tomorrow，係啦。啊金菇菜嚇。嗯，啊，韭黃，啊，紅椒，少少甘筍，我覺得麻辣醬咧，頂你個肺啊！唔記得咗，仲有個麻辣醬啊，係啊，揾咩牌子啊？攞嚟睇睇。冇牌子，自己整。嗱，我哋切咗啲咩先？切咗啲金菇先。好，椰菜你話洗佢切咯咁樣咯嚇，即係你椰菜啊，洗佢切一切佢咪搞掂咯。超多料啊！咁樣食咧唔會流啊嘛，你明唔明啊？唔係叫料配料。你呢個係咪都係用 XO 醬炒嘅？我今日咩嘅喎？我諗住用香辣醬喎。香辣醬好。係啊，等有啲人咧，係咪先思鄉啊嘛，係嘛？邊啲啊？好，呢度俾少少，撞落去嗰啲色嗰度。問題你思鄉人哋喺外面點買豬腸粉咧？有㗎，好多冇嘅，外國都有腸粉就應該少嘅。啲，你即係講笑啦，外國都有㗎，點解冇腸粉啫？應該少啲啊豬腸粉。你話少啲冇得講。有冇喺外面嘅觀眾啊？喺英美加拿大嗰啲都好，你哋嗰邊有冇腸粉買啊？應該冇啊。有，各位老友記，有冇喺外國地方啲老友記？你哋嗰邊咧有冇呢啲咁嘅腸粉賣㗎？阿 Jerry 話冇喎，我話有。你即係當嗰啲外國啲咁落後，你真係應該有，一定有。只不過你話有河粉就會有呢個㗎啦都。唔係，你只不過嚟講，你話咧有啲可能少啊，唔夠膽同你講咁樣講，係咪先？係冇理由冇嘅。就算係嗰啲包裝好啲都有啦，係嘛？依家咁落後咩？你真係呢啲唔會雪㗎嘛。點解唔可以雪啫？一雪河粉都可以咗就雪啦，有啲河粉你一雪咪爛咯，炒唔係啊，雪腸粉都係㗎。都人哋啲外國啲地方都係可以雪㗎。我切翻少少金水條。等觀眾答我哋啦，呢個。誒，等各位老友記答一答我哋先。我真係唔信話冇啫。我仲以為你用蝦米腸呢。齋腸粉先咁咩㗎嘛？開衫好嘛？開三啦。長地好啊？好啊，係咯。開三啱。哇，長個頭。你買啦。你係咪漏咗葱花啊？留咩葱花？定係韭菜代替啊？韭菜已經搞掂咗啦。寶哥腸粉，我哋應該就一匙羹到啦，一湯，即係一大匙羹嗰隻一匙羹，一個湯羹到啦。一湯匙咯。係一湯匙。生抽。生抽，倒抽多少少啊？ OK。蠔油少少，蠔油。係一匙羹仔到啦，美記都係一匙羹仔。好。啊，預到少少一匙羹仔到啦，啊，抬一湯羹仔嚇。好。咁啊，少少胡椒粉少少，麻油，好搞掂。我哋炒啲藥絲啫，藥絲咧你揾乜少少糖鹽啊、生抽啊、少少蠔油撈佢，咁就得噶啦。OK。啊，你新師傅唔中意落藥絲都得噶，係啊。唔中意落藥絲咪落嗰啲藥碎咯，或者牛肉都得噶，雞啊都得噶，冇所謂嘅。OK。啊，俾多少椒油落去。啊，炒一炒佢，煎佢咁樣。好啦，差唔多啦。嗱，呢個藥絲嚇，
跟住我哋可以落埋呢啲落去， OK，椰菜，係啦，椰菜炒佢一陣間先落埋其他配料。哦，即係一鍋兜落去噶啦。咁唔係啦，我哋炒咗啲先，唔係你唔炒咧，佢唔香嘅。啊，芽菜煸一煸佢先，好落埋呢啲。嗱呢啲咧，你輕輕你落少少鹽得噶啦，少少糖，啊，全程大火。好。有冇酒？有酒就落少少酒，冇酒就落水。係啦，唔使，搞掂噶啦吓。好，好，我哋倒起佢先。冇腸粉啦，就抌包日式拉麵落去就得噶啦。烏冬都得㗎。係啊，都係呢啲材料。啊，咁樣搞掂啦吓。啱啦。等佢停一停水先。好，首先嚟講，我哋燒興個鑊嘅先。有冇觀眾想睇啊？寶哥直播啊？都咁犀留言俾利。我哋聽。如果想睇寶哥直播煮飯嘅話，你哋記得留言喂，再嚟好，我哋攞一隻雞蛋落去先。 comment 俾我哋知。炒咗佢先。雞蛋。係啦，炒落雞蛋落去香好多嘅。好啦，落埋腸粉。哇，真係好多啊出嚟。好，生細少少，辣一辣佢。偷你望下佢先。太多啊，係咪啊？係，睇下佢煎成點樣。啊，係啊，你煎到夠透咧，即係河粉夠透咧，夠熱咧，咪好食咯，係啊，係嘛？嗱，好似煎到呢啲咁啊，出嚟，煎到呢啲咁樣，啊，咁呢啲咪靚咯，香口咯。煎到夠嘅話就透透地明。係啦，咁啊嗱，間中喐下佢。河粉都係咁。係啦，不過河粉屋企炒咪容易炒爛咯，都唔係嘅，你因為個鑊你唔夠熱嘛。你個動作冇太過大咪得咯。係咯，你一定要好似呢啲咁樣咧，烘下佢，係啦，係嘛？俾埋紅椒粒，好，炒佢兩炒先。呢個時候咧，出嚟，我哋可以落少少水，開大火。係啊，多覆佢。係啊，斬一陣佢，等佢軟身。好，你可以咁樣嘅，呢個時候落埋啲香辣醬。係。嚇？香辣醬咧，用我呢度咧，如果你譬如咁講啊，你中意食香辣嗰啲嘅，辣啲嘅，可以落2匙羹，呢度落1匙羹。茶匙定湯匙啊？湯匙。湯匙。2湯匙好鹹喎，唔會咩？咁你呢度咧份量咪落少佢咯？哇！嚇？攞下韭菜，即係你呢個啊，因為有啲香辣醬佢咩噶嘛，有啲香辣醬嘅咧，佢好鹹噶嘛。係啊。咁你咪自己個份量減輕佢咯。自己調咯。係啊。或者酥醬咯。呢個差唔多咯喎，落埋咯喎。嗯。哦。都好靚。啊？嗱，可以慢慢落出嚟，唔使落晒嘅。嚇？落住一半先。韭黃都落埋啦。韭黃落咗啦。佢應該冇咁快入味嘅應該，因為佢唔同河粉啊嘛，得唔得？嗯，得。啊？我覺得淡咗少少，因為佢入邊唔入味嘛。係咯，我都話淡咗啲啦，應該落埋呢個差唔多啦。好，落埋。落埋去嚇。得噶啦喎，出嚟。好。起啦喎。好。喂，嚟啊！
我覺得香辣醬唔夠。啊，香辣醬多啲好食啲喎。如果冇香辣醬，XO 醬都得， XO 醬都得。按自己口味咯，都係。係啊，冇乜所謂。我哋今日介紹就係香辣醬炒粉腸，唔係。嚟，我哋今日介紹嘅就係香辣醬炒腸粉。 OK。